據國際嘅指引，當尿液由尿道不由自主咁滲出嚟，臨床上咧我哋就可以定義為尿失禁。咁而女性嘅尿道咧係位於體內，咁佢附近嘅會陰肌肉咧其實有機會受多種嘅因素影響咧而引致尿失禁。以下呢啲情況咧都有機會引致一個尿失禁嘅。咁首先係懷孕啦，或者懷孕過後會令到嗰個會陰肌肉鬆弛啦，更年期，長時間要臥床啦，行動不便嘅病人啦，肥胖，有中風啦或者糖尿嚴重疾病嘅病人啦，咁亦都有啲病人係有食煙啦、飲酒啦或者飲咖啡嘅習慣，都會有機會引致尿失禁嘅。醫生會根據病人嘅情況咧嚟決定治療嘅方向嘅。如果病人嘅症狀係輕微嘅話咧，可以透過會陰肌肉訓練咧去改善症狀嘅。由於會陰肌肉咧係一組肌肉去支撐腹部器官，負責尿道同埋肛門嘅開合，因此咧會陰肌肉嘅訓練咧主要係訓練肌肉嘅強度同埋改善鬆弛嘅問題。咁病人可以點樣做強化會陰肌肉運動呢？咁病人可以坐喺度，想像要忍住排尿，感覺就好似要提縮同埋收緊尿道同陰道。練習嘅時候，記住要自然呼吸同埋放鬆臀部同大腿。會陰肌肉運動分為兩種，第一種係慢收縮運動，第二種係快收縮運動。慢收縮運動係用嚟減少尿急嘅感覺，而快收縮運動係用嚟加強會陰肌肉嘅強度。咁超聲波咧可以俾我哋知道咧病人係咪正確地收緊會陰肌肉啦。咁我哋咧叫超聲波咧叫做生物回饋。咁第一啦就可以幫我哋知道即係病人做得啱唔啱啦。第二就等我哋知道病人做唔做到我哋想佢做到嘅次數同埋耐力嘅。咁如果病人進行完保守治療之後啦，尿失禁嘅情況都係好嚴重嘅話咧，咁醫生有機會俾病人進行手術去改善生活嘅質量嘅。咁嚟緊我哋會用一個普拉提運動咧去示範點樣鍛鍊個會陰肌肉嘅。咁首先啦，我哋就會請病人啦，咁隻腳擘開少少，夾住個波，咁兩隻腳咧就踩喺個腳踏上面。然之後慢慢將個膝頭伸直，好伸直，好屈膝，嚟多次伸直，屈膝。咁我哋而家就配合埋個會陰肌肉收縮啊。咁當我哋每一次伸直嗰陣咧，呼氣收緊會陰肌肉。好，我哋一齊做啊！呼氣收緊會陰肌肉，放鬆，屈膝。咁我哋嘗試第二個普拉提嘅會陰肌肉訓練動作啊！咁首先咧，病人就將嗰個腳擺好似個 V 字咁，兩隻腳咧微微分開，然之後隻腳伸直，好，然後屈膝，再嚟多次，呼氣收緊會陰肌肉，吸氣放鬆。咁第三個動作咧，我哋會用呢個拱橋咧去嚟訓練成個嘅會陰肌肉啦，同埋連帶嗰個腹橫肌肉嘅。咁我哋可以試下吸一啖氣，呼氣提升個臀部，好，定住再吸，呼氣慢慢放低，再嚟吸一啖氣，呼氣提升臀部，再嚟吸一啖氣，呼氣慢慢放低。咁最後都提醒返大家啦，咁如果病人喺做完啲保守治療之後咧，都發現嗰個尿失禁嘅情況啦，冇改善啦，甚至乎係變得更加差嘅話咧，就要諮詢返醫生嘅意見啦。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